大家好啊，又係我 Andy 啊，咁啊歡迎大家收睇攝錄啊。咁嗱，近嚟咧好多人咧都見到我啲相之後咧，都成日問我，哇，你啲相點影啊？你啲人像相可唔可以分享下點樣去影啊？教下我哋啊，好日系喎。嗱，教咧真係唔敢當，因為導演話教要收錢喎。咁所以咧，我哋就今日可以分享下啦。咁啊，我哋亦都會邀請咗一個咧喺日本回流翻嚟嘅朋友咧，為大家咧做 model 嘅喎。我哋有請。耶！こんにちは，私は寒いです。係啦，佢就去完呢個旅行係咪回流翻？係啦，再回流翻香港，所以都日本妹嚟㗎。我係。OK。假妹假妹。好啦，咁啊，我哋咧就事不宜遲啦。行きます。行きます。Andy さん。Yes。當初我哋明明係講好咗去影日本嘢㗎嘛，點解會嚟咗呢度㗎？其實可能你應承得快咗啲咯。其實你聽到清水，即刻就哇 OK。係就應承咗我啦。咁我都未講清楚嘅時候，我哋嚟清水灣。但係你話影日本嘢點會嚟清水灣㗎？係啦，嗱，即係好明顯就清水寺啦。係，我都好想去清水寺啊！而家 budget 所限，因為又要隔離酒店嘅錢啊，又要翻嚟隔離啊，咁啊將就下遲啲去。嗱，咁點解我哋揀清水灣咧？嗱，因為咧呢度綠草如茵啦，咁啊有山有水啊，有美女。係啊，最緊要有美女，係咪先？咁啊〜因為影下日系嘅嘢咧，就最好就有啲藍天啊，有啲綠色嘅樹啊，呢啲咧就會比較適合咧襯翻嗰個環境，咁所以我就嚟到啦。同埋咧，郊野公園又唔使戴口罩嘛，咁啊亦都咧冇咁多人喎，咁啊所以我就揀呢度。影呢個咧人像咧，首先第一樣嘢咧，我覺得好重要嘅就係兩個 M。咩係兩個 M 咧？第一個 M 咧就係 model。師傅有，係啦，咁咧第一個 M 咧就係 model，咁我哋有啦，我哋邀請咗3位啦。第二個 M 係咩咧？就係 money。要錢㗎？要，咁要買器材㗎嘛。哦 ，OK， 咁你用呢支係，咦大光圈嚟㗎喎。冇錯，係啦，嗱，咁咧今日咧我哋就會用一個咧 Nikon 啦嘅 Z7-2啦，再加一支咧85-1.8。嗱，因為咧以往好多朋友咧成日都講可唔可以幫我影啲咧前清後朦嘅相啊？我要好靚㗎，要影大頭啊咁樣嘅。咁但係以往咧其實咧大光圈鏡頭咧都貴啦，唔容易上手啊，一係就好重啊咁樣。但係咧而家我就揾咗呢支咧85-1.8。首先講下呢支鏡介紹下先，咁啊佢係屬於 Nikon 嘅 Z mount 啦，85mm 1.8光圈嘅 S 嘅鏡頭喎。咁佢淨重咧就只係470克啫，咁啊都非常之輕啦。咁啊最近對焦距離係0.8米，有呢個防塵防水滴嘅設計啦。咁啊而 filter size 咧係67mm 嘅。咁點解揀85mm 去影咧？因為好似今日咧就好啲嘅，呢度咧就平日啦，就唔係好多人啦。但係如果你去到一啲地方咧，又多人，但係你又想影嘅情況咧，85咧就可以係一個咧遠少少嘅距離，我哋影埋去有個淺景深咧，就可以 blur 曬後邊嘅景啦。咁啊變咗咧，就算多人啊，好多雜亂嘅嘢咧都唔會覺眼。咁呢個咧就係用85mm嘅好處啦。咁為咗咧，我令到阿茶妹啦，可以有咧好似返咗家鄉嘅感覺啦，影出嚟嘅相可以好有呢個日本嘅 feel 啦。咁所以咧，我就準備咗啲道具啦。咁啊有相機啦，有呢個波子汽水啦，同埋風鈴嘅。咁啊最緊要就有埋一套浴衣俾佢啊。咁又只要有呢個攞你命3000咧，就可以搞掂噶啦。咁啊，我哋不如就唔好講咁多，出發啦，好嘛？好，去影下相先。好。咁啊，我哋第一個嚟影嘅地方咧，就係呢個樹底啦。咁點解我會喺呢個樹底影咧？因為有張凳啦，咁啊變咗咧，我可以影全身又得啦，大頭又得啦。咁同埋咧後邊有啲樹景啦，有啲滲啲光落嚟咧，嗰個散景會比較靚。嗰邊亦都有一個藍天嘅天空。咁所以我選擇咗第一個地方就喺呢度影。咁同 model 影啦，咁頭先都講啦，我哋衫啊道具有齊啦，咁啊我哋就要咧指導下 model 啦，佢點樣影喎。咁啊溝通好重要嘅，咁啊因為唔係好似個個都好似茶妹啦咁專業啦，即係我唔需要講咧，佢都可以俾晒 pose 我噶啦。咁啊但係咧，如果一啲係比較素人啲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指導下佢。咁啊首先啦，咁我哋咧可以叫佢哋咧嚟，如果有道具咧就會好啲啦。點解咧？如果佢乜都冇咧喺手上咧，佢好似咧拿手唔成勢，好似我就會咁樣咯。OK， 係啦。咁所以咧，我哋首先咧，如果有啲道具就方便啲啦，可以叫佢，例如可以扮下飲啊，擺下喺頭頂啊，係啦。擺下塊面啊，哇好凍啊，係喐緊啲咁樣，係啦，即係你可以叫佢擺呢啲 pose 咧，你喺佢做緊呢啲嘅情況底下去影咧，捕捉佢嗰個神情咧就會自然啲啦。
嗱，我哋影相咧，其實咧就唔一定咧要企死一個位嘅。咁大家例如 model 坐咗喺呢張凳度啦，咁我哋可以咧周圍喺唔同角度，例如可能喺呢邊影過去啊，中間影過去啊，高炒啊或者低炒啊，試下攞下唔同個角度，睇下個感覺邊一樣嘢咧係自己最中意啦。亦都可以睇下咧 model 邊面啦，或者邊個角度咧係攞得最靚咧。咁你可以去嘗試下，咁影出嚟咧就會動感好多啦。呢邊就唔影得啦，唔知點解咧影阿霞妹呢邊咧係超肥嘅。嗱，一個技巧咧，我跟霞妹學嘅，影相咧，如果上 model 可以頭知道點做。哇，唔錯，好靚喎，唔錯喎 ，OK 喎，哇，真係好靚喎。嗱，呢個技巧咧一定要學。係啱啱咧 Andy 講完嗰啲，哇，好靚啊，好靚啊，跟住 model 係咩感覺咧？就係自信翻晒嚟啊！之前咧韓國係興咁樣啦，跟住而家係興咁樣，同埋咁樣。唔知啊，跟啲 idol 嘅，跟啲韓國嘅 idol。咁樣我就係 idol 啦。哈！咁好多人咧都會問我關於調色方面嘅嘢啦。咁如果喺用Nikon 咧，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 picture control 嘅 profile 可以俾你揀啦。例如我影一啲日系嘅咧，我會揀一啲咧係飽和度低啲啊、自然啲嘅顏色咧，我就揀咗中性嚟影嘅。咁如果啲朋友話我想再進階去調色，但我又唔熟，可以點做咧？啊，其實網上邊亦都好多攝影師咧會提供咗一啲 preset 嘅。以往我哋咧都要喺Lightroom 度啦，套翻張相落去套個 preset 啦。但 Nikon 嘅機咧係可以去 download 個 preset 咧，擺喺機度 save 咗之後咧，影出嚟嘅 JPEG 直出咧，已經係有嗰個攝影師個 preset 嘅效果。咁我覺得呢樣嘢咧，對於一啲唔係好熟點樣去執相嘅朋友咧，呢個功能咧係唔錯嘅。咁另外一個景咧，我就好中意影呢度嘅斜坡啦。咁咧呢度咧我就好中意啦，低炒少少啦，之後咧佢喺個斜坡上邊啦，有低炒少少影上個天啦，個藍天嘅效果啦，咁出嚟咧就會好似咧係一個好大嘅草地啊，好廣闊嘅地方啊，咁好多時咧嚟中意影日系嘅朋友咧都會中意揾呢啲景嘅，咁呢度就啱晒你啦。咁除咗咧影佢嘅大頭啦，影佢嘅全身啦，影佢半身之外咧，其實仲可以影多少少咧嚟啲道具咧，你可以淨係影道具，攞嚟做一啲空鏡，係攞嚟交代咧。其實我哋今日咧，即係可能有少少故事性啊，就唔係淨係影人啊。我哋攞一啲咩嚟喎？或者影下一啲風景，淨係風景嘅，可以交代下。咁出嚟咧，其實成個畫面咧，即係成輯相咧就會豐富啲啦。亦都可以試下咧，佢局部影佢眼啊、嘴啊，或者可能佢嘅一啲配色啊，可能影下腳啊，去襯托出嚟咧，咁都可以表達到嗰個意境嘅。咁另外一樣嘢啦，除咗頭先講嘅服飾啊呢啲啦，比較日系 feel 之外咧，其實都好着重咧於顏色。例如我哋今日揀咧就係藍天啦，有綠色嘅草啦，揀啲服飾咧都係偏藍啊、淺色。因為咧其實如果你中意日系嘅話咧，見到大部分啊，即係你哋中意嘅嗰個範圍咧，都係一啲低飽和啊、高對比啊，啲色咧好近似。咁但係其實佢嗰個對比咧，唔係真係講緊咧嗰個色咧係校到好淡，而係咧佢嘅配搭上邊咧，俾人出嚟咧唔會有啲撞到咧係好大 contrast 嘅。咁啊出嚟嘅效果咧就會比較柔和啲、舒服啲。咁所以你見到咧顏色方面啦，我都會揀嚟藍啊、白啊、一啲綠啊、黃啊呢啲咧就會自然啲啦。
咁啊中間突然間有啲紅色出嚟嘅話咧，喺一啲好淡色或者好一啲好正式嘅中間，特別一啲紅色咧都適合嘅，但係咧就亦都唔會咧係成個畫面咧係非常之豐富嘅。我想問下咧，點解日本人影嘅相咧，即係好似任何地方影都咁靚嘅？因為咧日本嘅光線咧真係幾靚，因為日本啦嗰個地方佢嘅緯度咧處於高緯度喎，比香港。咁所以咧就算佢12點都好啦，佢嘅太陽咧都唔係咧喺頭頂直射落嚟。好多時咧，佢哋嗰個都係一啲係比較 soft 啲、斜啲嘅光線，所以會柔和啲。咁另外啦，因為日本咧空氣都好啲啦，咁所以咧佢哋好多時啲能見度比較清啦，所以影出嚟嘅相咧都比較通透啲。同埋咧好多時咧日本咧就算咧你發覺咧影條街都特別靚嘅。係啊，因為佢嘅設計方面啦，佢用色啊好齊整啦，佢用色都係一啲咧比較咧係對比度冇咁高嘅。咁所以出嚟影出嚟嘅效果咧就會比較自然啲、舒服啲。咁大家咧就會睇呢張相，覺得啊好襟睇喎，好靚，好舒服喎。咁所以我哋喺香港，如果你想要影到呢個效果嘅時候咧，你就要揾一啲有呢啲嘅地方嘅即係環境啊。咁例如頭先我講清水灣啦，或者係獅子會自然教育中心就係一啲草嘅地方啦。咁海邊嘅例如西九啊呢啲都可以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影相好重要就係光線啦。咁啊，其實咧，我哋喺唔同時間咧去影咧，出嚟嘅效果都唔同嘅。咁如果你話真係想影到啲日落嘅效果咧，嚟夏天咧最好就5、6點啦。咁如果有啲 soft 啲嚟想影啲逆光相咧，可能3、4點先開始影。咁如果你想影一啲咧係好燦爛啊、好勁陽光啊、好犀利嘅咧，可能你就可能12點零啊、1點啦。但係咧唔太建議嘅，因為咧頂光咧出嚟有機會咧個人咧就會有啲可能有啲陰影啊嗰啲。咁可能就算呢啲時間咧，可能揾啲雲比較多啊、陰天少少嘅地方，或者樹底影咧就會比較好啲。咁你就因應翻自己嘅需要啦，而去決定咧用咩光線嚟影。咁你可以點樣知道啲光線喺邊邊嚟咧？可以咧運用手掌喎。咁你可以咧，其實咧可以，因為你冇理由揾個 model 試啊嘛，係咪？試都幾下就啲曬黑㗎啦嘛。咁你當咧佢係塊面，唔同角度咧去睇下呢個光咧。係究竟係正光啊，係斜啲啊，定係背咗光咧？咁其實你擺手掌出嚟咧，其實你就會睇得到咯。例如好似而家呢度咧，會有啲樹影嘅，咁你就知道啦。如果 model 企埋呢度咧，就會有樹影嘅效果啦。咁嗱，以往啦人像鏡我好多時就用50啦，咁啊我都好中意用咧嚟去到1.2大光圈，因為有一個好勁嘅前景深。但有個問題就係50.2咧就比較重啦、大支啦，一嚟價錢比較貴。咁如果我又想有個壓縮感比較強啲，影下大頭都有個唔錯嘅前景深嘅，我覺得有個選擇就係可以試下用呢個85.1.8。咁啊，佢都係雖然冇咁大光圈啦，但係因為咧佢用翻呢個焦段咧，會令到佢有呢個壓縮感啊，出嚟個效果咧其實都唔錯嘅喎。一嚟佢又比較輕啦，另外啦呢支鏡亦都有防塵防水滴啦，好似去到呢個清水灣呢啲地方啦，影啦都唔係問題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嘅偽日本之旅咧就到呢度啦，咁我就要送你翻東涌啦。咩啊？我哋講好咗去機場搭飛機去清水寺噶嘛？送東涌咪啱咯。嚇！係啊，你住東涌。跟住你咧，你就自己飛啦。我就飛翻屋企咯，有冷氣咯。好啦，咁啊，中意我哋條片咧，記得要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啊！記得撳埋鐘仔就咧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啦。咁啊，想了解神會多啲嘅，留意佢 channel 啦，佢 channel 好犀利，越嚟越多人啊，越嚟越多 follow。係啊，嚟緊我哋都會有合作嘅，記住留意啦。留意啦，好啦，下條片再見。拜拜。坐個啲啲咁因為有隻蠄蟝喺度喺上面，大家可以等陣 zoom 一 zoom 去睇下，太恐怖啦！擺翻條鏈入去先。你睇下 Andy 點樣對我哋？唔得喎，咁樣你好矮啊，因為我企高咗好多。點？係高咗。哇！真係好靚啊！點解咁靚嘅？好靚靚喎！係咪雞雞啊？我要買包包。有佢食餅餅，我要食肉肉。哇！你真係好靚啊，神妹！哇！你嘅狀態非常之好啊。假啲，再假啲，再假啲。再假啲。OK。好假㗎喎，平時唔會咁㗎喎。嚇！我要再
再搞啲1、2、3 action。哇！三妹掂啊！哇！呢個角度最靚。哇！今日咁瘦咧，做咗啲咩嚟？醜樣嗰邊面咧？我冇肥到咩？冇零死角，good 啊！襯埋呢個低炒得唔得？低炒都得。哇！鼻哥窿好靚，哇！刷到咁大，good 啊！